你嘅死狗啦！跟時唔使做啊！哎呀，腳韌韌咁，乜都未準備好。喂，23號就嚟開張噶咯噃！啊，衞生又未搞乾淨，招牌都未搞好啊！我哋兩母女係最慳死嘅。當時係點講㗎？大家都要出錢出力做嘢㗎噃。喂，肥婆，我而家夠又出錢又出力喎。哦，我日日同印尼嘅馬拉嗰邊啊訂嗰啲咩燕窩啊花膠，唔知1五1十同你講啊！做多啲使死咩？唔當減肥咯。又似你話，又唔見你做嘢。我話知你啊，到時咧開張嘅時候唔夠貨賣就為你試問。係啊，得啦，我嘈冤巴閉。嗱，我俾你嘈到啊！我爭啲同人哋打電話唔記得咗啦。喂，眼到邊？揾啊！阿姑佢講緊咩鬼話啊？鬼知佢講乜鬼話咩？識鬼妹識得多啊真啊！係得。